好，咁大家今日咧教大家畫一棵聖誕樹。咁聖誕樹咧就都簡單嘅。咁咧我哋攞支屏風筆嘅。咁咧聖誕樹咧，我見到有啲人咧畫藍色又有啦，紫色又有啦，綠色就肯定會似啲噶啦。咁冇所謂嘅，到時你問小朋友啦，想要咩顏色啊？唔一定綠色嘅咁樣。咁我就試下用紫色啦，係啊。咁啊，紫色嘅聖誕樹，咁又係咁樣攞咗濕支筆，咁啊掃佢6-7-8下啦，跟住另一邊又掃佢6-7-8下，咁啊都係掃佢攞2/3啦。咁咧嗱，我當中間呢個位置啦，咁咧淺色向上，深色向下。咁咧我就會畫咗3個先啦。咁啊1、2、3，係啦。咁咧，因為佢係會慢慢向下噶嘛，咁你就要即係斜斜地咁樣壓落去，咁樣掃返去，壓落去，壓落去，咁再壓落去。咁因為空位嘅，啲空位其實咧用返呢個白色咧掃返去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再有個蜻蜓點水啦，咁就太多，咁就再咁又係斜斜地啦。呢度4個唔夠，咪整6個咯。盡量係斜斜地。咁到時你要睇小朋友個手嘅大細啦。咁其實可能畫多2-3個佢已經冇位嘅話，咁你咪畫細啲咯。係啊，咁我依家太大範圍啊，咁就變咗俾到好多空間我畫啊。咁我就會變咗咁樣啦，棵聖誕樹。咁就都冇所謂嘅，係啦。咁你睇翻個 size 啦，咁樣掃翻佢。係咯，咁樣咯，大概係咁樣咯。咁跟住我哋咧就攞支2號或者3號啦，畫翻個星星俾佢啦。咁啊，星星係黃色嘅 yellow。咁我哋就攞黃色單色啦。咁就係咁咧，我俾呢個版睇嗰個咧就唔係星星嚟嘅，蝴蝶嚟嘅。咁其實冇所謂嘅，其實你可能畫一點落去都 OK 㗎。咁你到時睇下要快完成到個圖，即係要快完成個圖案咯。咁你覺得好多人排隊喎，咁你咪畫一點俾佢咯。咁我就畫個星星啦，好基本嘅，即係咁樣畫啦，係咯。咁啊大個啲就會好睇啲嘅，咁你就畫大啲咯。咁我畫個星星出嚟，咁咧，佢有一個有一棵樹腳噶嘛，咁我哋咧就攞屏風筆啦。咁屏風筆咧，咁我就攞啡色啦，係啦。如果你有啡色就攞隻單啡色就得啦，太濕。如果太濕嘅話就咁樣俾佢索一索咯，咁樣就你睇下係個樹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我知道咧，紫色係同橙色好夾嘅。咁我哋咧盡量就睇下有冇
橙色嘅 rainbow 啦。咁你到時你睇下，如果冇嘅話，就攞另外一個 rainbow 咯。咁咧就我試下用呢個 rainbow 啦。咁 rainbow 顏色咧，其實佢可以自己揀嘅。咁用呢個啦，佢話想要屏風筆先，咁啊攞支屏風筆，又係濕一濕水，咁啊攞呢個啦，呢個 rainbow 呢度係2、4、5隻顏色 rainbow 顏色，咁你有就到時俾佢揀啦，冇就係咯，多數都有嘅咁樣。咁啊，又係掃佢5、6、7、8下啦，咁就最緊要攞顏料攞到去2/3，燒得好乾2/3，咁就畫條彩虹俾佢啦。咁咧，你條彩虹咧其實好簡單㗎咋，咁你睇下上定下啦，咁啊藍色向上啦，好似靚啲，咁又係垂直。咁樣壓落去，咁樣呢個掃佢，慢慢咁樣轉落向佢嗰度轉啦，咁慢慢收起，係啦，咁就畫咗一條彩虹喺側邊啦。咁咧，嗱，你藍色向上啦，你可以下邊呢度咧就紫色向上啦。咁你就睇佢個位置啦。咁樣喺佢嘅咁樣收翻個形態出嚟，咁就 OK 啦。咁咪插翻落去個筆袋度。咁咧佢仲有一啲點點嘅喎，咁紅色點點啦。咁我哋攞支粗啲嘅5號筆，就點啲波點俾佢啦。咁其實波點咧都可以，啲聖誕波點咧，除咗紅色之外咧，佢就係出啲嘅。咁你其實可以整藍色啊、紫色啊。單色嘅你可以轉嘅，係啊，呢啲顏色都係冇所謂嘅。咁又係咁樣攞，盡量又係開到雨落咁嘅狀態，空間有限，咁就係啦。咁你見到佢都好濕喎。因為先我攞咗太多水啦，咁就刮埋下邊嗰啲，呼喚佢咁樣咯。嗱，咁跟住咧我就俾啲點點佢啦，咁我就會喺上邊點咁樣啦，點。咁我就會係好似5粒，即係2點，中間有1點，2點，中間有1點，2點咁樣咯。咁就好似個平均啲嘅感覺上，係啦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咁如果你再有時間嘅話，我哋攞1號筆